人就話有咗頭3個月千祈唔好周圍同人講，因為小朋友會小氣，同埋頭3個月係好容易會 miscarriage 嘅。Hi，我係大肚婆 Carrie，咁咧今日鄭 B 咧就已經10個禮拜啦。2個禮拜之前我決定同所有人講話我有咗啦。係，我知道好多人都同我講話頭3個月千祈唔好同人講，但係我發現咗唔講就反而更加辛苦。過去呢10個禮拜其實我個人係特別攰。如果我唔同人講我有咗，我又要扮正常咁樣扮返工。食嘢咧，我每日都諗緊我要食啲乜嘢好咧？但如果我唔同人講我有咗，但我忽然間又唔想食啲我平時中意食嘅嘢，我又好難同人解釋點解我唔食我平時中意食嘅嘢。點解我決定咗喺第8個禮拜同人講？因為其實我睇過，當 BB 去到第7個禮拜有心跳嘅時候，個 miscarriage 嘅率其實得返3% 嘅啫。同時間我都係咁樣諗，其實就算我過咗12個禮拜 ，miscarriage 嘅風險都依然存在。既然呢啲風險其實我都避唔到嘅話，點解我唔選擇同人講？等身邊嘅人可以支持我，同埋分享佢哋以前有咗嘅故事俾我知，等我自己有個 reference，知道我嚟緊其實 expect 啲乜嘢。所以我就決定咗周圍同人講話，喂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有咗啦。咁呢2個禮拜其實發生咩事咧？就係當我啲同事嘅朋友要決定去食乜嘢嘅時候，佢哋都會決定啲孕婦 friendly 嘅食物。屋企人會不停俾唔同嘅 option 我，俾我去試下食唔同嘅嘢，因為我以前中意食嘅嘢我已經唔中意食啦。同事見到我冇精神，佢哋都會好包容我，明白其實我係而家有咗，所以我好攰。與其去相信人哋話咧頭3個月同人講你有咗，小朋友會小氣，我選擇去同人講呢樣喜事，等大家身邊嘅人可以支持我，俾安全感我。我咧就唔係話你一定要周圍同人講嘅，但我覺得可以問下自己嘅係點樣最好係 support 自己同自己嘅小朋友咧。有時候人生其實唔係需要更加多嘅秘密，而係需要更加多其他人嘅支持同陪伴。